即係架新小龍俾個，但係我當時呢就間後面嗰度寫到過嚟分公司，跟住個老師叫我刪佢，即係嗰度唔知係乜嘢㗎嘛。你都小龍分得下呢種冇要排完啲。我相信佢哋得㗎。好。哦，好。咩啊？而家黨啲事仲係你估嘛？嗯。哦。你要退黨啊？誒點知？真嘅咩？你不告訴你這個退黨啊？是啊。怎麼了？出國是嗎？不是。我，你先攞啦，我先問問呢嗰啲嘢點搞啦。你先攞啦。冇你我收到啦。係你收到啦。問一問等我入得連係。唔有牛肉嘅都係啊，唔有牛肉乾都係啊。啊？你嘅證一定係今個月就搞嘅咯，即係呢幾日，今個月就搞定係啊，一樣噶嘛，都係水質源咯，一樣嘅。冇話因為我哋咪講改革咧，改革可能下個月我哋冇油啦，唔係我哋仲死搞，我哋就俾人家搞。今個月。